唔知大家有冇諗到呢？原來每個人啊都受住強迫觀念支配住嘅。嗱，上集提到啦，精神科醫生讓內嘅固執觀念啦，後嚟咧就俾弗洛伊德精準化，就有咗固着啦。咁啊，再之後咧就到榮格就將佢發揚光大。榮格用咗後人咧我哋所熟悉嘅情結啊，取代咗讓內嘅潛意識固執觀念。嗱，榮格曾經咧進行過好多次嘅實驗啊，就向一啲測試者咧就講出一個又一個嘅詞語啦，咁啊然之後請佢哋咧講出每一個詞語嘅聯想啊，咁測試者有陣時咧係唔可以一時間咧就講出個答案嘅，咁有時咧會講咗一啲咧哇，即係令人費解嘅聯想出嚟嘅，之後再重複問同一個詞語啦，咁啊有啲人咧係竟然啊完全忘記咗咧之前自己講過嘅答案㗎。榮格再進一步向測試者了解下佢哋每一個詞語嘅聯想啦，就發現佢哋心裏面咧都會出現一啲咧話一直好在意嘅事情喺度嘅，咁啊當中咧有各樣嘅情緒啦，都有啲係正面嘅，即係包括啲開心啊同埋愛啦，咁但係更加多嘅咧係心理創傷引發出嚟嘅極端情緒啊，而且咧佢哋係咧意識唔到嘅，或者經常咧都會忘記咗添。即係話啦，當榮格提出一啲嘅詞語啦，就令到測試者出現咗啲唔開心嘅聯想啦，佢哋嘅思想同埋行為咧係會出現一啲咧好強烈嘅變化，情緒就係變成咗一種好消極嘅無意識強迫觀念啦。所以情緒就係記憶同埋情感嘅結合。當唔受意識控制，就會出現情結啦，而情結往往咧就係同早年嘅創傷經歷係息息相關嘅。而情結之所以難以控制咧，係因為人經歷咗某種創傷有關啊。其實啦，每個人都有某種嘅強迫觀念嘅，咁啊，而且喺不知不覺間咧就被呢一種強迫觀念支配住。咁但係極大部分嘅時間咧，我哋係意識唔到呢樣嘢嘅。強迫觀念可以造成各樣嘅異常心理嘅，而絕大部分嘅人咧都係意識唔到啦，一直咧俾強迫觀念支配住，咁啊從而做出一啲咧其他人難以理解嘅行為嘅，即係話我同埋你咧都有機會俾自己嘅強迫觀念影響住嘅。通常啦，情結就係我哋心目中咧一樣好細小嘅嘢，表面上咧根本係察覺唔到佢嘅存在嘅，咁但係佢喺我哋意識唔到嘅地方咧，又影響住我哋嘅。咁有陣時咧，當情結變到好強烈啦，強烈到代替咗我哋嘅主人格咧，咁啊呢一種現象就係人格解離啦。咁呢樣嘢係咪唔關我哋事呢？唔係㗎，你以為啦？嗱，大家要注意一點先，解離咧有好多個唔同階段嘅，即是話佢唔會一嚟就去到咁嚴重嘅，係有唔同嘅層次啦、唔同嘅進度啦。咁一般所講嘅多重人格咧係點樣判斷出嚟呢？主要就係根據住患者出現唔同人格交替嘅時候啦，患者處於某一個人格狀態，佢係完全咧冇辦法意識到自己原來咧體內啊仲有另一個唔同嘅人格嘅。多重人格聽起嚟咧話都幾得人驚啊！咁啊現實中診斷出多重人格咧其實就唔常見嘅。咁啊大家都以為咧事不關己啦，咁但係發展到多重人格中間咧呢個過程裡面咧，咁啊一啲較為輕微嘅症狀咧，喂原來我哋身上咧都會不時發生㗎。舉一啲例子啊，例如即係有一個啊，哇！你覺得好難搞啊，好怕面對嘅一個會議要開啦。咁有啲人咧出門口返公司之前咧，就已經開始會頭痛啦、胃痛啦，又或者係遇到啲哇突然之間好驚嘅事啦，就會嚇到咧即係唔識喐嗰啲啊，又或者會做出一啲好似小朋友嘅一啲舉動啊。嗱，我啊諗到咧，即係例如啲人過馬路咧，有陣時哇搞錯啊，架車衝埋嚟，佢竟然唔識喐、唔識反應嘅。會唔會就係呢啲啦？咁啊，仲有一啲咧就係好容易受到催眠嘅人啦，仲有就係好容易受到啲念經啊、祈福啊、誘導嘅人啦。咁啊，一旦咧進入咗一啲恍惚嘅狀態嘅時候咧，講嘢就會開始好似變咗另外一個人啦，又或者會突然之間大叫之類啦。咁啊，以上咧都係同解離有關嘅。咁原來解離同我哋咧，喂真係咁近嘅喎。
當出現以上嘅症狀咧，我哋嘅植物性神經或者叫做自主神經啦，仲有就係運動神經嘅控制能力咧就會減弱㗎啦，之後就會失去咗記憶啦、意識同埋人格上面嘅支配能力啦。岔開少少先啦，好似有啲難明係嘛？先解釋下乜嘢叫做植物性神經或者自主神經啦。簡單啲就係一啲咧不受意志控制、屬於冇意識嘅活動啊。運動神經咧就係大腦啦、腦幹啦、脊髓啦傳遞出嘅訊息到肌肉啦，就係可以控制嘅活動嚟嘅，係有意識嘅活動嚟嘅。嗱，手頭上嘅資料咧出現咗兩個名詞，分別就係軀體化症狀同埋轉換症狀。哇，咩嚟嘅咧？呢一種嘅症狀咧係我哋將自己啊，即係自身啦，冇辦法察覺到嘅一啲嘅諗法啦，通過對身體狀態嘅轉變表現出嚟嘅，係咪好複雜啊？聽落去其實咧係真係幾複雜嘅，但係只要舉一啲例子咧，又似乎唔難明白喎。嗱，軀體化症狀喺冇意識嘅自主神經冇辦法調節嘅時候，就會出現邊啲嘅症狀呢？頭痛、頭暈、胃痛、心悸、唞唔到氣等等啦。好啦，轉換症狀嘅話呢，就係有意識嘅運動神經暫時唔受控制，就會出現呢冇辦法企喺度啦，冇辦法行啦，冇辦法出聲啦，暈低啦，抽筋等等啦嚇。即係咧，我哋係唔使理啲咩植物性神經啊、自主神經啊、運動神經啊、軀體化症狀、轉換症狀呢一大堆嘅名詞嘅。簡單啲，當出現呢以上突如其來啦，我哋好驚啦、不知所措啦、或極度擔憂啦、唔想面對等等嘅狀況呢，因而出現以上各種嘅症狀，都可以同多重人格呢係有關嘅。不過唔使驚，即係頭先都提到啦，要發展到多重人格咧，會有好多個階段嘅。我哋有排都未去到咧，要打大佬嘅呢一步啊，唔使擔心噶。暫時嚟講咧，我哋聽咗3集啦，咁啊概括啲嚟講咧，通常出現呢啲嘅解離現象咧，一般嚟講都係即係曾經咧遇過一啲心靈上嘅創傷，都幾嚴重嘅創傷啊！我哋唔想去面對啦，就於是乎咧就去分裂出另外一個人格咧去面對。即係簡單啲，好似現實裡面我哋遇到啲棘手嘅問題咧，唔想做或者搞唔掂嘅話咧，就揾人幫手㗎。又或者哇呢件事好煩喎，不如你幫我搞啦。哇，嗰個人好惡死嘅喎，不如你幫我同佢講啦之類啦。咁但係人格分離咧、解離咧，就係我哋自己咧就揾自己去幫手。咁但係揾嗰個幫手咧，就係同我哋嘅主人格咧係好唔同嘅，因為一樣就唔使揾佢啦，係咪？就好似第一集嘅個案啦，佢唔想面對佢老公咧，哇咁衰對佢做埋啲咁嘅嘢，佢就解離出另一個人格咧，話嗰個人格咧就比較兇狠一啲啦，就一嘢戳咗佢個老公嘅何必仔啦。而第二集嘅個案就話啊，點一個女仔去到生理期嘅時候咧，就會有另一個人格出嚟嘅咧？就係因為佢覺得生理期咧，哇，真係太過羞恥啦，佢唔想面對，於是乎佢就交咗俾另一個自己咧，喂，你幫我搞掂佢啦。咁但係與此同時咧，佢會有第二啲嘅症狀走出嚟嘅喎，例如見到血，佢會好驚好驚，會大嗌啦，又或者佢有一隻眼咧，咦，明明冇事嘅喎，點解會睇唔到嘢嘅咧？就係因為曾經佢過往咧一啲嘅創傷咧，而引到佢嘅心理上引發出嚟呢一啲嘅症狀啦。而今集我哋又認識到咧，喂，原來我同埋你咧，有時一啲嘅好普通嘅症狀啊反應咧，原來同人格分裂咧都有少少關係嘅喎。好啦，我哋下一集再分享多少少啊。